今次飛台北咧係第一次搭長榮航空啊！嚟到傑士堡有氧酒店，我哋今日住611號房。咁咧，我哋呢度咧就有個景咧係高層嘅景啦。另外咧，因為阿爸阿媽咧就話自己 anniversary，所以人哋係摺咗毛巾、摺咗鋪個花瓣㗎。然之後一路行入嚟，哇，好大喎個廁所，有浴缸添喎，入邊就應該係廁所同埋沖涼房啦。廁所同埋一個旗杆，然後咧出翻嚟，一入門口呢邊咧就一個衣帽間，哇，勁啊！好少有台灣嘅酒店有埋個衣帽間咁樣喺度。呢度係就係通翻入嚟間房度。喺酒店 check in 完咧，就嚟咗附近呢間 White Mist 度食。3點呢個鐘數咧都仲有 brunch 啊！哇，嘢食嚟咗，好大碟，好吸引喎！呢間寶雅超大間，勁多嘢買。其實我好似真係冇乜點嚟過板橋呢區，而家行咗一個下晝，佢好住宅區 feel，啲嘢都偏即係唔係好新潮嘅感覺。同埋可能我哋本身住嗰個位咧，唔係好近地鐵站啦，好似去邊度都要行成10幾分鐘咁嘅。其實 so far 嚟咁多次台北咧，我都係第一次嚟而家呢個裕民夜市啦。而家先至係5點半左右，但係都見到側邊啲鋪咧陸陸續續係開咗嘅。但係老實講，我唔知我入咗夜市嘅範圍未咯。而家周圍都有車嘅。同其他夜市好唔同啊嘛！第一間嚟咗食滷肉飯，雖然佢真係好平，先10幾蚊台幣，但係真係一分錢一分貨嘅味道。下一間專食小籠包嘅。咁由於啱啱咧個酸辣湯就真係麻麻地啦，但係小籠包係幾好食，所以咧我哋而家追加咗多一籠啊，係麻辣小籠包。兩到食臭豆腐。有啲臭，其實又唔係真係好臭嘅，但係冇乜特別咯對我嚟講。板橋裕民夜市咧真係麻麻地，嘢食嘅質素又一般啦，條街咧環境又一般啦，即係見到啲車不斷穿插啦，其實都幾危險。我哋酒店咧係有溫泉嘅，咁頭先咧我哋7點幾8點咧就已經喺夜市食到好飽啦，跟住之後就翻咗嚟酒店啦，就浸溫泉。浸完女湯咧就係呢個太陽酸嘅湯啦，同埋熱湯同埋冷湯。男人咧，我爸就話淨係得熱湯啦咁樣。咁而家咧已經翻上酒店房，第一日就咁就完結啦。早晨啊，一早嚟咗呢間酒店附近嘅慶安食蛋餅，有酥皮蛋餅，呢兩個咧就係酥皮，呢個就係普通啦。跟住佢仲有嘢飲。食完早餐翻酒店，執翻個樣咧，啱啱搭咗巴士過嚟遠東百貨。1 hour later， 可能因為早啦，入邊冇乜人啦，跟住又冇乜特別嘢吸引，所以我哋而家咧就決定再行，應該10分鐘左右咧就去到呢個大圓百嗰邊，再睇下有冇其他嘢行下咧。喺 Google 見到呢間4點9分嘅牛肉麵咧，就過咗嚟小巷子呢度食啦。佢個湯咧清得嚟都有味嘅，牛肉咧都好腍，跟住咧蘿蔔咧都好腍。食到一半先記得影打卡咧，佢仲有送埋雲耳同埋嘢飲喎。次次嚟台灣都夾下公仔，嚟咗紅蝦星啊又。1 eternity later， 晚餐時間今日嚟到青花椒。嗌咗最 signature 嘅青花椒麻辣鍋，到時可以加鴨血啦，同埋加豆腐，不斷加嘅。環境都好似幾靚。嚟咗個蔬菜盤啦，蝦滑墨魚滑啦，蛋餃，跟住有呢個牛培根。哇！跟住加咗個牛三拼啊，呢個係 upgrade 嘅，好勁，好大盤啊！到最後咧，仲有呢個雪糕啦，同埋銀耳糖水。
咁樣食呢個雪糕咧，仲可以加呢個玫瑰岩鹽啦，或者落花椒油配搭嘅。我試下先。嗱，鹽咧就幾好食嘅，花椒油我覺得少少怪咯。哇，勁飽啊！咁樣圍起咁多嘢食，先至係每人大約300幾蚊港紙啫。呢個質素香港300幾蚊應該唔得。食飽翻嚟酒店17樓呢，就有得按摩啦，同埋做呢個岩盤浴。啱啱呢就按完摩啦，跟住有陣就瞓緊呢個岩盤浴，瞓30分鐘先至可以排毒嘅。就係呢間房瞓喺度，咁下面呢個地下呢係發熱嘅，好興啊會地㗎。出晒汗啦，幾時放我出去？好啦，啱啱按完翻上房啦，岩盤浴都完啦。你睇下我個頭已經亂晒。如果唔係酒店有優惠呢，做呢個按摩加岩盤浴呢，我真係唔應該要岩盤浴啊！哇，好熱啊，勁似嗰啲焗桑拿啦，跟住所真係唔係好得啊！早晨啊，啱啱就喺酒店 check out 咗啦。今日咧凍咗好多，前咧有20幾度啦，今日得11度咋。而家咧就周圍行下睇下有咩早餐食。兜咗一陣咧，我哋就決定過嚟呢個黃石市場度睇下有冇嘢行。即係就一個市場咁樣啦，跟住側邊就好多橫街咁。行完黃石市場啦，咁而家翻去酒店附近啦，因為我哋包咗車咧 ，book 咗架車要3點鐘入機場，但啱啱收到通知，我架機 delay 咗成粒鐘。入到嚟機場咁早，所以就喺 food court 度食埋嘢先。原來桃園機場仲可以免費坐按摩椅。delay 咗2個鐘，終於上機啦，嗨嗨講啦！